有啲家庭咧，哇滾水淥腳，喂走啦，好晒鐘啦，我哋而家要走啦。個小朋友咧完全咧都未 ready 啊，即係都未準備好，你就話趕頭趕佢走，咁佢梗係發爛渣佢。你多數咧喺屋企咧，你觀察到個小朋友咧遇到啲咩事咧，佢啲情緒就嚟嘅咧，咁你就預先咧就要做定功課，減低好多衝突，亦都令到個小朋友咧少啲嗰啲情緒波動。你越能夠準備得充足，小朋友個情緒波動咧嗰個上升同下降嘅幅度咧冇咁大。傾偈係花時間啦，玩都係㗎喎。譬如佢每次出街咧，佢就最中意咧就扭10分鐘、15分鐘咧著鞋或者着襪。好啦，咁你咧就早啲就同佢講，嗱今日咧我哋幾點鐘指埋話俾你聽個嗱，如果佢細嘅話，佢真係未識嗰啲未識睇鐘㗎嘛。咁但係我諗數目字都識嘅。咁你哋咧就同佢咧一齊去喺個屋企度畫一個鐘，用張紙最好㗎啦。因為咧越細嘅小朋友咧，你一定要越視覺，你就唔好咁樣講咧，佢根本唔知你講乜嘅。咩叫夠鐘咧？我哋咧嚟而家一齊玩遊戲嗱，要你同佢玩嗰陣咧，其實就已經同緊佢做緊嗰個溝通。嗱，我哋咧一陣間呢個短啲嘅針指住呢一個數目字，同埋長啲嘅針指住呢個數目字，我哋就要出街噶咯喎。我哋出街嘅時候咧要做咩㗎？我哋出街要做咩㗎？你就要一路問佢。係啊，出街要換衫㗎。係啊，我哋出街要着對鞋㗎喎。要話俾佢預先話俾佢聽，你預先講咗咧，令到個小朋友咧知道先。小朋友個情緒波動咧，嗰個上升同埋下降嘅幅度咧冇咁大。